大家好，我係月亮啦，又係我。咁今次咧就要第一次拍柯片嘅。咁我哋先介紹 slime 先啦。其實好廢嘅柯片，因為我只係買咗4樣嘢，5樣。咁就係呢個 slime，呢個係一個粉紅色加橙色嘅一個鬼水，不過佢好黐手，唔知點解。佢本身好大嚿，但係咧即係帶翻嚟個途中咧甩咗一半，即係跌咗好多咧。我打開佢嚟試下啦，然之後咧冇冚到先，之後佢直接流咗超咗出嚟。佢係咁嘅，超，我係中意佢個顏色咯，顏色好靚，又好黐手佢。Oh my god！ 超黐手啊！好，咁我哋介紹下一樣啦。好，你睇下，佢就算我今日爬上去，佢都係一樣黐手咯。所以我有種好似蝕底咗嘅感覺。建議大家唔好買咁多 slime，因為我真係我唔係幾信個 slime 咯。因為之前有嚿拉麵膠，即係佢話佢寫住係拉麵膠，但係咧係一個水晶黏土。之前應該講過好似。好，俾你介紹下一樣。我終於收埋佢啦，終於立亂。好，介紹呢嚿 squishy 啦，咁佢係一個深深粉紅色嘅。然之後玩嘅途中，然之後俾我玩到呢度有忽白色，因為俾我掹咗。咁佢係好 soft 咯。squishy 我就覺得一般咯。好，下一個呢個都係一個嗰啲鬼唔係拉麵膠，不過佢就冇咁黐手啦，我摸過佢，冇咁黐手。冇咁黐手啦。然之後我唔識點攞出嚟咯，咁樣反轉攞出嚟。好香啊！呢個有陣味，木露嘅味。哇，好香啊！好足啊，啱啱見到嘅，黐翻埋啲殘渣先。好，應該得啦。咁佢係白色嘅，應該染咗佢做一個比較靚啲嘅。哇，呢個好香啊！有種洗頭髮嗰個沐浴露嘅香味，然之後白色可以俾我哋自己攞啲顏料嚟染色。我覺得呢嚿好好啊，100分。咁而家去攞個顏料嚟，即係染色先。諗緊用咩好先？俾觀眾算啦，都係綠色啦。啱啱仲想講俾觀眾留言嚟睇下，染咩色？綠色。個名遮住先。哇！咩事？嚇死啊！跌咗啲綠色呢啲脆東嘢出嚟。顏料。黐黐。好迅速咁，我有個膠袋，只係膠喺呢啲。哎呀，會唔會太深色㗎？都怪我啱啱掛住望鏡頭啦。Oh my god！ 紙巾。咦？咩聲嚟㗎？我終於執完嗰堆麻煩嘅手嚟啦，咁我哋就嚟撈呢個拉麵膠啦。呢個真係好香，同埋嗰嚿 squishy 都係好香，因為佢好似半米以下我都聞到嗰陣味咯。即係我係我肚腩嗰邊開始喺度即係玩個 squishy 啦，然之後我係聞到啦。好似嗰個薄荷嘅，喺鏡頭望好似薄荷嗰啲香口膠咁，但係呢邊望有啲似糖果色咯，糖果色嘅綠色。咁呢嚿應該保存得好好，因為超中意，超咩啊？超嗰個超香同埋超好玩，唔黐手。呢嚿好似4蚊，係4蚊，唔係2蚊，2蚊，竟然我唔敢信2蚊啫。我最後一個呢個星空樽嘅 slime， 我特別睇好佢。嗰個我都睇，嗰嚿綠色我都睇好，但係佢用膠紙封住，好難開啊！開到。好難開，點解佢會攞膠紙封住嘅？我又開俾睇，我好將啲膠紙全部搣晒，因為開到攰。佢硬地嘅。藍色睇佢樣咗先，唔使我講啦。呢玻璃樽嚟嘅呢個玻璃樽嚟嘅，唔係塑膠。佢係即係燒晒泡嘅咯，好靚。不過下面呢兩個數字好破壞咯，靚嘢。我擺喺度，俾佢倒算啦，我哋都攞出嚟啦。等下慢慢倒出嚟，太慢。細妹喺出面。哇！冇色差，好睇啊！呢個 slime 我中意，同嗰嚿綠色都中意。係啊，好
好拉咯，然之後拉布唔似，拉布係一般般啫。呢個係透明，然之後仲要係送埋個玻璃樽，我好中意個。